負責老師同埋同學留意。咁9:55呢，禮堂有場表演，我哋都想準時開始。咁所以請各位攤位同埋展館嘅老師同埋同學，而家暫停你哋嘅工作，幫我哋邀請各位來賓同埋各個小學生去到我哋嘅禮堂。請各位攤位同埋展館嘅負責老師同埋同學留意，請大家而家暫停你哋嘅工作。請大家而家暫停你哋嘅工作，都幫我哋邀請各位嘉賓、各位來賓同埋各位小學嘅同學去到我哋嘅禮堂，因為我哋希望準9:55會開始我哋禮堂嘅節目。多謝大家留意。擁抱等於給我聲水，你去後令我快。